好啦，一於出嚟玩下啦，咁難得先嚟到你屋企附近啊，出嚟玩下啦，好唔好啫？我一早都諗到呢個衰仔冇理由咁好死肯陪我嚟西都噶啦，原來係為咗追女仔。吓？要早返屋企啊？5點前啊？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啦。總之5點前我送到你返屋企咁咪得咯。好啦，約出嚟陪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有冇肉麻啲啊？搞到我毛管都死晒啦！吓，好唔好啫，碧絲，出嚟一陣啦吓。吓？邊度啊？沙誕城啊？哦，梗係好啦。只要可以同碧絲你見到面啊，就算叫我去邊啊，我都會撲到去噶。拜拜，我出去啦。俾心機啊，吳天。吳天啊，你要因住城市啲女仔先至好啊吓！唔好咁樣啦，媽媽。你好嘛，比達叔叔。拜拜，我出去啦。喂，等陣啊！哦，你點睇啊，吳天？咩啊？我唔得閒同你講住啊，我啱約咗人啊，拜拜。係啊，比達啊，剃咗鬚真係好睇咗好多喎。哦，係咩啊？哦，哦，你哋上嚟之前應該打個電話先啊嘛。使乜咁唔好意思啫？佢搞乜鬼啊？係你叫佢剃咗啲鬚噶？係咁嘅。爹哋啊，你留鬚都唔好睇嘅，剃咗佢啦。你留鬚都唔好睇嘅。佢好似受咗好大打擊咁啊！其實咧，我不嬲都覺得比達留鬚唔係幾好睇噶啦。我都覺得。豈有此理！